係你嘅粉絲，你坐呢度，全部聽好，食佢食佢。呢一個視覺絕對係全網為數不多嘅視覺。推個細節俾你感受下，哇！食薯片咁啊，好靚，真係唔可以再影啦，再影我又想上手噶啦。一齊話飲佢，好冇？飲佢。大家好啊！我依家身後邊嘅就係鼎鼎大名嘅北江，即係意味住我哋粵北嘅第二站英德即將要到嚟啦。正值呢個端午期間呢，每年我哋都係感受珠三角地區非常之濃烈嘅端午氛圍。咁今日就帶大家喺北江上面爬龍舟嘅英德村民究竟係點嘅呢？我哋就廢話少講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OK， 我哋依家先同今次帶我哋玩嘅本土村民會合一下先。到啦，哼哥，哎呀，有啲尷尬。哎呀，嚟俾大家睇下呢個燒豬。我依家都想直接食佢。我哋今晚嘅龍船飯嘅場地係咪就喺呢度啊？係啊，就係喺度劏燒豬，所有菜都係喺度煮。大燒豬儀式係嘛？小心啊！跣親都唔緊要啊，千祈唔好跌咗個燒豬啊！你向東邊，頭向西邊。跟住唔使爬出去嘅，你坐翻人落去。大家都真係好緊張，好熱鬧，要嘅就係呢一種氛圍。做好嘅姿勢啦！細秒二隊，加油！所以話氛圍選手始終都係要我嚟帶動嘅。喂，兄弟要叫下口號啊！叫食佢，食佢！真係㗎！ 1、2、3，食佢！有啦！咁你絕對順風順水啦！真係太俾面啦！你跟住落去抬燒豬。依家我睇屏幕前面嘅朋友接一接呢個好意頭。快啲！打懶去度燒豬啦！哎呀，食都積極嘅。係。好嘢！喂，再嚟個口號啊！啊，咁啊到啦！都好重啊！你唔好話。80幾斤條燒豬啊！炮仗一響，黃金萬兩，可以落去玩啦。係啊，背尾有住嘅，背尾嗰度嚟。哦，OK，依家帶大家沉浸式體驗第一視覺嘅遊龍 ，Let's go！嚟睇下今日我係被安排到邊一個位置。阿蘭，加油！哇，我坐依度啊！阿蘭，我係你嘅粉絲，你坐呢度。我今日豁出去啊！扶住呢度。OK，盡量自己坐穩下。全部聽好，食佢，出發！係邊度？你加油！呢一個視覺絕對係全網為數不多嘅視覺。咁睇到好快下喎，你發力依家。加油！精神！嚟睇一下加速嘅視覺。呢一個就係影得最出名嘅地標之一——文峰茶。真係說話今次北江河鮮食得多啦，喺北江上面咁樣爬龍舟，我真係第一次啊！為數不多嘅體驗，我帶大家環繞感受一下呢個嚟自英德嘅大北江。遊龍環節結束，真係非常之珍貴，辛苦晒啦各位！一陣間我哋再加油！加油！早餐又有啲咩靚食先？好簡單㗎咋，早餐就係呢啲先夠地道。呢個係咩嚟啊？係我哋當地嘅叫擂茶粥。誒，呢度都有擂茶粥啊？係啊，你食過咩？去潮汕可能比較多。真正係客家嘢。整啖擂茶粥醒神。好，水上人嘅餸仔唔一樣啊，會好食啲㗎。今日呢種氛圍下邊食咩都正啊！點講？我呢個肥豬肉超級香，我坐喺上面油打咗幾下已經咁嘅樣，可想而知佢哋爬幾辛苦。有啲可能加啲鹹蛋黃落去咯。係，你冇鹹蛋黃。呢啲水上人家嘅，好食。渾身有勁啊！然後跟隨大家出發比賽地點。換人啦係嘛？係好。等佢哋啲心都提上嚟先得。終於賣走我呢個豬隊友啦！真係打到好認真啊！睇下。幾枕㗎？頭先各隊先講住你絕對嬲皮㗎。呢個就係我嘅態度啊！終於可以解放雙手，專心拍攝啦！今次係唔同嘅體驗。你哋睇下岸上邊幾熱鬧，要嘅就係呢一種氛圍。翻過嚟俾大家睇下呢個觀眾視覺。注意安全啊！大家注意安全。雖然沒有專屬的觀眾席，但是村民們依舊踴躍。雖然話今日係一個簡簡單單嘅表演賽、友誼賽，但係而家準備開始都係有非常之強烈嘅緊張感啊！我哋二隊喺度，而家非常之交上，二隊而家再俾翻4支球，4支依家排成點咧？好似大家都努力相
鏡頭。雖然係第4名，都係要值得有一個鏡頭。再仔細一看，原來這才是咱們2隊，一定是我今天打鼓的問題。辛苦晒，辛苦晒。總有人攞第4噶嘛，係嘛？係咯，個個攞第1，邊個攞第4啊？冇事，我哋蝕底啲嚇。友誼第1，比賽第4。咁我哋休息一陣，晏啲再過嚟食呢個大燒豬噶咯。好，我晏啲過嚟打攪你哋。晏啲同前飯見。晚飯時間，今日有個位啊，坐到人哋隻位都鬆咗啲。嚟到今晚我最期待嘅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個環節，食一籠蒜飯，究竟係乜嘢先？咦，分燒豬。食佢啊！捧條雨順國泰民安。靚啊！食佢！今期視頻最高頻嘅詞竟然係我嘅 slogan 啊！不過呢隻燒豬真係靚，笑得推個細啲俾你感受下。哇！食薯片咁啊！馬上整你感受下，好脆皮啊！係啊，今晚就食呢隻燒豬都夠啦。好食。哇，2嚿啊！踢你穿得咁貪心。應該係燒豬嘅飯。點食？冇得頂。呢一隻燒豬幾錢啊？成隻1600蚊，71斤，收少36蚊。搶晒鏡頭係咪？齋呢隻燒豬都可以完整做一期視頻啊！好靚，真係唔可以再影啦，再影我又想上手噶啦。呢啲真係炒嘅一個人炒，食嘅成村人食。啊！你話係咪真係大自然嘅加成，環境嘅加成咧？炒個菜都好似香啲咁嘅，完全冇呃你哋，真係連炒個菜都香。好啊，好滿足，好治愈啊！呢個畫面。香噴噴啊！絕對香噴噴啊！再嚟隊買啲俾你嚟感受一下呢個靚嘅山雞。試下你啊！唔試，試咗啦，我影咗，等住食咗啦。而家係差幾分鐘啊？1點就直接開波食飯。係啊，1點咧就跟住上菜啦。我路過嚟食得唔得？可以㗎。咁其實過嚟呢啲係咪都係唔收錢嘅？完全唔收錢。搞掂！食佢！再嚟掃個全景俾大家睇下先，呢一個氛圍。今日我依家都算係做咗半個非常之地道嘅英德人啊！飲佢！嚟快試下我今日專門帶過嚟嘅呢個無泡子橋酒先。一齊做啦！酒花呢邊啦，點你嚟？感謝大家嘅熱情款待啦！飲佢！嚟！信咧，叫嘅就係呢一啲氛圍啊！呢一個燒肉我一定要俾個特寫先。呢個我哋呢度嘅要點一下靈魂，飲白砂糖，粉絲先食，食完我再食。顛覆咗我以前對燒豬肉嘅認知。阿哥，辛苦你啊！今日真係無理都體驗唔到咁地道嘅氛圍。一定要開心，絕對開心。順嘅。呢個酒真係可以喎，好純真係嘅。因為呢一隻酒咧係用咗3香嘅地表原酒，清香、濃香、醬香，所以飲起身非常之有層次感。真係我唔知毛煲嘅酒咁好飲啊！第一次真係。係啊，佢其實同嗰個中國勁酒係同一家嘅。都好勁喎。OK，咁就再嚟啦。整多杯。好多謝阿蘭招呼飛車過嚟我哋英德。上來。今日最高頻嘅詞就係食佢，飲佢。係你嘅 slogan 好勁，靚洋山雞。哇，特別脆喎，有啲雞皮。叫晒嗰啲兄弟姊妹們一齊嚟。搞好似氣氛組組長嘅。我呢一期視頻嘅數據你功不可沒啊！頭先嗰支飲晒啦，起晒酒花。嚟啦，嚟，敬你啊！我真係唔點飲白酒，飲唔得幾多，但係呢個酒真係好純又滑。飲佢。因為呢一隻係草本白酒，佢加咗5種嘅草本精華，所以咧你飲起身係好舒服，佢醒就好快。怪得唔怪得？飲咯。
阿懶你冇見怪喎，冇見到話2、3個菜，因為咧我哋呢個龍舟隊咧，其實講真嘅，我係冇經費嘅，基本上就係我哋自己呢個大隊呢個稍為揾到啲錢嘅老闆，呢個贊助啲，嗰個贊助啲，然後係組織到呢個龍舟隊。每年唔講什麼利唔利益，就係只為咗爬龍舟，只為咗宣揚呢個傳統文化。主打呢個純粹。哪怕冇比賽，我哋都會喺度耍下龍啊、遊下龍啊，咁啲市民睇睇啊，係呢個氛圍。其實食咩真係唔重要，傳承係真係最重要嘅。雖然你話冇咩菜，但係我覺得一個燒豬，一個呢隻雞，應得嘅燒豬，你唔使整嘢，絕對係豎起大拇指，絕對係大拇指嘅。我嚟點下呢個靈魂白砂糖。佢拍視頻慢慢剪菜咧，我唔敢講話好好食。今日嘅菜唔多，但係精，食嘅係佢氛圍。冇錯。開心。我有評論過你，叫你過嚟我哋呢度啦。咁我呢幾日一定要好好咁跑一跑就應得啦。佢哋呢個龍舟隊組建咧係，即係話因為冇乜賽事啊，同埋而家經濟環境唔好。今日我嘅 feel 係，我哋攞踢波嚟講啦。今日我哋就係好似一班非常之有夢想，但係就踢唔出去其他地方噶啦。但係我哋依然熱愛足球。冇錯。珠三角地區可能佢嗰啲觀眾席都安排好晒，好好嘅觀景位。然後我哋今日見到嘅係佢哋係想方設法喺啲窿窿罅罅揾位去觀賞，就得4隻龍舟喺度。特別係我哋水上人對呢樣嘢係好執着嘅。嗱，真係冇諗到你會嚟，超級忠實粉絲。我哋一間一定要合照一張。OK，飲佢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無論咩酒你飲多咗都係冇益嘅。酒要喝少，嘢要喝好。今日呢期視頻情緒價值真係貫穿我呢一期視頻嘅每一分每一秒，我一定亦都好好咁宣傳英德呢邊嘅飲食文化。歡迎大家有機會嚟英德，我哋下期再見。阿姨講聲端午安康先。端午安康。